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到 Wing 推介下夏天翻咗啲乜嘢嘅靚款，你唔可以錯過啦。今日咧 Wing 想推介呢啲咧直筒褲嘅系列襯搭嘅款式啦。咁我先要介紹呢一件咧叫6939嘅背心外套。咁佢總共咧係有兩個色㗎，有軍綠色同埋有我而家着緊呢個黑色啦。咁啊呢一個咧，我想講着落去嘅時候咧超級薄，夏天出嘅風褸咧真心超級正，因為佢嘅料咧係勁軟熟勁薄，入邊咧係做翻呢個網單浸嘅 design 㗎啦。咁啊着落去嘅時候咧超輕鬆。長度咧亦都係你哋最中意噶。嗱，我168cm 高，遮到咧差唔多半個 hip 嘅位置噶啦。腳嘅兩邊咧全部可以做翻索繩腳噶啦。咁佢咧做翻拉鏈款，咁啊都係膠拉鏈嚟噶啦。size 長度胸闊非常之好啦。如果中意着背心咧，呢件絕對要入手。跟住要介紹埋咧，我呢一件咧超級靚嘅花花 T 啊叫做6960。咁佢總共咧有兩個顏色噶，咁有我而家着緊呢一件咧叫做粉紅色，另外咧仲有呢一個黑色，後面咧都係做翻呢個大嘅印花款啦。嗱，飛飛細粒可以當 Wing 着嘅時候咧，側邊做翻個小開叉嘅感覺噶啦。咁啊去做翻呢個大篇幅嘅印花，有啲客人中意佢心口位置簡單，唔使話太大個 print 啊吓。咁啊跟住咧襯埋我而家呢條咧我超中意嘅直筒牛仔褲，叫做6975啊吓。嗱，佢呢個款咧係一個 size 嘅啫，咁佢咧比平時嘅 size 咧係鬆身啲噶啦，咁但係咧絕對唔使擔心，因為佢內腰入邊咧係有索繩喺度噶，佢做翻粗橡筋系列噶啦，咁基本上咧好多客人咧想揾呢啲淺色嘅直筒牛仔褲，呢條咧真心超正。嗱，佢做翻正常咧冇彈性嘅直筒牛仔褲啦，但係佢嘅料咧係夏天嘅薄料，難得做翻洗水淺色嘅時候咧都幾顯瘦啊着出嚟。咁如果咧大家都中意着呢啲直筒褲仔嘅朋友仔咧，呢條真心唔可以錯過，因為着出嚟嘅感覺超輕鬆，同埋咧唔會話咧好包住呢個髀嘅位置。有興趣落嚟兩間門市揾我哋啦。